我而家咧正喺九肚山呢一度啊。平時同大家咧睇一啲新式嘅豪宅比較多，今日特別少少同大家參觀一間非常之有故事性嘅舊式獨立屋。而家去睇下先。喺呢間獨立屋之前咧，同大家介紹下佢哋少少嘅資料先。首先呢間獨立屋咧，實用面積咧接近有2800尺嘅，連接住係一個接近3700尺嘅花園，係非常之罕有嘅。另外我哋間隔咧係6房4套，而且咧係一個2層式嚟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經過我身後屋苑嘅內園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獨立屋大門啦。喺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廚房嘅空間嚟嘅。咁呢個廚房咧非常之大啊，叫2-3個人喺度煮嘢食咧都一定冇問題啊。咁我哋旁邊呢度上翻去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工人嘅套房。咁呢個工人套房咧，真係仲大過我間房啊！咁大個工人套房，個工人真係好幸福啊！好啦。咁咧，其實工人套房咧都可以穿翻咧，連接翻我哋飯廳個位嘅。不過我哋轉頭先睇，因為咧喺我哋呢一度旁邊咧，正咧就會係我哋一個客房嘅部分。即係如果有客人咧，就可以俾佢哋瞓翻呢一個位啦。咁自己個私隱度咧都會高咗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左手邊呢一度就會係一個客廁嘅位置嚟嘅。好啦，咁上翻樓梯咧，就會到咗我哋一個飯廳嘅部分啦。咁見到呢個飯廳咧，係一個中空樓底。非常之高嘅樓底，咁啊空間感啦，再加埋呢一個咁靚嘅一個咁有復古味道嘅吊燈咧，嗰種感覺咧即刻湧咗上嚟啊！咁呢一度咧就會係一張8人嘅大圓嘅雲石台，咁可以見到咧呢張雲石台咧而家都已經係非常之罕有，少之又少噶啦。咁呢度除咗話放到張8人台之餘咧，呢度真係做運動都得啊！你喺度擺個瑜伽墊度做瑜伽都一定冇問題啊！咁好啦，呢一度就會做咗一個咧係酒吧台 L 型嘅酒吧台位置啦。咁可以擺翻自己咧心愛嘅一啲酒啦。咁我都見到咧戶主都有瓶心愛嘅酒喺呢度嘅。攝影師可以望下，好補噶。咁咧呢一度行翻出嚟啦。呢個位我可以話，如果我自己去幻想，我覺得呢個位可以好適合咧，就係做一個早餐台嘅部分，因為咧呢一度望翻住係我哋屋苑花園嘅位置啦。咁自己種咗啲心愛嘅植物喺度，一路望住呢啲心愛嘅植物，一路咧就食早餐。咁就一朝早都好有精神啦。咁旁邊呢個飯廳隔離咧，其實我哋呢度仲有個書房嘅位置嘅，攝影師可以入去望望先。咁可以做翻一個書房啦。另外咧，喺我哋飯廳落嚟樓梯呢一度咧，就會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咁客廳咧分咗2個部分，呢2個部分咧都非常之大啊！咁我幻想到咧，咁啱啱啦就同阿戶主嘅親戚咧，咁佢哋都有講話，其實咧佢哋喺之前咧，佢哋譬如新年啊、過時過節啊、聚首一堂嘅時候咧，就非常之開心嘅，因為咧全部親戚都會喺度，呢一度咧就坐喺度飲下茶啊，嗰邊咧就坐喺度傾下偈啊，咁樣，咁就全部親戚喺度聚首一堂。咁其實啱啱咧佢同我講緊嘅時候咧，我已經非常之有畫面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再過嚟睇埋個花園嘅部分先。首先，我哋呢間屋咧，使用面積咧，大約有接近2800尺，但係我哋擁有呢一個花園嘅面積咧，接近有3700尺咁大嘅。以呢一個比例嚟講咧，喺沙田嘅傳統豪宅九肚山呢一度咧，其實係寥寥可數嘅。咁首先，我哋望下呢一個咁大嘅花園咧，其實可以用嚟同朋友啊、親戚啊聚首一堂啦，喺度 BBQ 啊，做翻啲戶外嘅活動啊，種翻自己心愛嘅植物，擺翻自己中意嘅建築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一個咁大嘅花園咧，其實我哋花園嘅外圍嘅景觀咧，都係非常之震撼㗎，因為咧我哋企咗喺呢一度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沙田馬場向南嘅一個景觀啊，非常之遼闊。咁要喺我哋成個九肚山嘅傳統豪宅地段，可以望到呢一個咁靚咁遼闊嘅沙田馬場景觀咧，真係寥寥可數。所以呢一間屋咧，其實我睇到呢一個屋嘅時候，我都係非常之 lucky 啊，覺得自己，因為咧做咗
就算喺我哋呢一行啦，做咗好多年嘅一啲地產代理啦，其實佢哋都係非常之少係可以睇到一啲咁靚嘅屋咧，係望到一個咁開揚嘅景觀嘅。咁而且今日仲帶埋你哋過嚟睇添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呢一度咧行翻嚟入去咧，就係我哋自己個屋苑咧成個嗰個客廳個部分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參觀埋咧樓上2樓啊。由樓梯行翻上嚟咧，係我哋呢個獨立屋嘅2樓位置，咁就係我哋嘅休息區部分。上面咧就會有4房4套嘅。首先左邊呢度咧就會係第一間嘅睡房，咁都係帶有套廁啦。咁呢邊咧其實間隔佢哋3間房嘅間隔咧都係差唔多嘅，咁都係可以擺到張雙人床之後咧3邊落床嘅。咁呢間係第2間嘅房。咁望翻咧，其實我哋就係我哋屋苑個內園啦。咁其實擺到雙人床、衣櫃嗰啲咧，全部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啱啱嗰個中空嘅樓底。咁而家都係非常之少有㗎啦，呢一個設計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第3間嘅房，仲有位擺埋梳妝台，咁都係有套廁嘅。好，我哋最後咧望埋個主人房先。呢個主人房咧非常之咁罕有嘅景觀。最主要咧就係我哋而家成個9套山咧嘅獨立屋，可以喺主人房都望到出去，有呢一個咁開揚嘅沙田馬場景咧，我諗咧10隻手指數得晒㗎啦。咁所以咧係可以反映到呢一間嘅屋嘅罕有性啦，同埋佢嘅獨特性啦。而旁邊再過埋嚟呢個浴室嘅部分咧係超大嘅，做浴缸、做淋浴間、做間桑拿房咧都得啊。咁當然呢啲就自己自由發揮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度仲會做埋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嘅，一邊係太太，一邊係先生嘅，仲要咁高樓底咧，做晒到頂櫃都冇問題啦。咁其實一間咁大間屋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咧3代同堂嘅，可以望翻呢一間咧就留俾自己啦，咁靚嘅一個景觀。咁呢間俾父母、俾仔仔、俾女女，咁咪 perfect 咯。最後咧帶大家睇埋個車庫嘅位置，咁呢度咧就可以擺到2架車啦，咁亦都係有水喉嘅，即係可以方便咧洗車嘅。咁而旁邊呢一個位咧就可以自由發揮啦，即係多一點想像嘅空間啦，自由發揮呢一度。咁仲有一個可用嘅空間嘅，咁其實當然呢度都可以再擺車嘅，咁自己可能再做翻一啲自己嘅室外空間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我哋帶大家咧睇完呢一間傳統豪宅9套山嘅獨立屋，唔知你哋點樣睇呢？咁我自己認為咧，呢一間屋無論係罕有度啦，即係有景觀啦，亦都有可以自由發揮嘅空間啦。咁個積咧有2層積，非常之好用啦，而且有一個咁大嘅花園咧，真係好罕有。咁呢個景觀咧，仲要係向南嘅沙田馬場景啊！咁唔知咧，你哋今次對我哋睇呢一間屋咧，你哋點睇呢？如果你哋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 Ellie 啊！拜拜。